世界最遙遠嘅距離，唔係啲乜嘢，我喺你隔離，但係你唔知我愛你啊，而係你喺我電話隔離，但係都唔知我做撚死啊。Not a romantic story. Cindy, Jason. 精神啲啦，烏眉瞌睡咁樣。歡迎大家翻到嚟 Not a romantic story 嘅第9季第2集。你甩晒 beat 喎。傻，已經懵咗啦，已經唔記得原來第9季係啱啱開鑼。唔係真係咧，其實頭先嗰個 jingle 咧，好講我哋嘅，即係好講到我哋而家嘅狀態嘅。係啊係。好心酸啊！好心酸啊！係因為真係好撚遠啊，同埋我哋應承即係大家 connect 唔到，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同個客傾緊電話。佢係咁俾啲 comment 我嘅時候，佢知唔知我做到半夜3更真係好撚攰嘅，其實。可能佢心諗其實我都係，即係我哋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一個寫速的自白啦。係。我哋呢幾個禮拜咧，或者係生速的自白啦。畜生係嘛？你想講？我都唔當自己係咩寫速㗎啦，做到隻狗咁啦，點解邊有得分別啫？即係我哋呢幾個禮拜啦，除咗香港經歷咗一啲即係500年一遇嘅水浸之外咧，我哋都經歷咗500年一遇嘅極度忙碌啦。係啊，即係我哋簡直係黃金週啊！我哋平均每日瞓覺係瞓2至3個鐘。真係。咁我哋今集咧，即係應承咗大家喂星期二見啦。咁可能大家聽嘅時候已經係星期3啦。係。但係因為我哋錄嘅時候仲係我哋嘅星期二係未完㗎。係。咁唯有即係希望大家即係多多包涵啦。哇！我懷疑你啲內臟腐化緊喎。你都不甘示弱啊！咩事啊？你啲魚皮好鬼腥啊！如果你請我食嘅，你自己食翻啦而家。係咁話說咧，即係我哋呢個禮拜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咁我哋就係咁話，喂，好忙，究竟忙啲咩咧？我哋真係唔係講笑。梗係唔係講笑啦？即係我哋而家手頭上有幾個 project 啦。個個都話急嘅，急撚到屎淋尿瀨。真係啊！真係我即係我人生未試過咁忙啊！係啊，真係。我真係未試過，我第一次啊！好多謝啲客咁睇得起我啦，即係亦都睇得起 White Group 嘅 capacity 啦。最好笑係咧，即係我哋個客急之餘咧，係堅搶我哋噶嘛。係。咁話說我哋就星期一就去咗呢個廣州即刻來回啦。係。咁我哋兩個就哇搶到我哋搭頭班嘅高鐵啊！我哋真係化身小明啦。咁其實大家都知我哋比較少機會返大陸嘅。係。咁而亦都係啱啱封關啊，嗰啲啱啱先開翻關啊，咁我哋就真係接咗一個 project 係好多嘢搞嘅，咁其中一項就係要翻去拍嘢。咁我哋其實之前咧有幾轉都已經係因為嗰個風啊，即係天氣關係，所以我哋要改期啦。咁今次好順利就真係可以星期一上到去。咁然後咧去之前啲 preparation，咁其實我哋都即係有同我媽阿爸講起話，我哋要上廣州拍嘢咁。你知唔知難處係咩呢個 project？係咩啊？個難處就係我哋去到咧，我哋即日考察，即日就拍啦。咁因為佢即係大家都知咧，拍嘢呢啲你最好去睇場啊嘛。咁但係真係因為天雨關係變咗又趕喎。唔係我哋唔想啊，唔係我哋唔想，天唔俾啊，連高鐵都取消埋啊之前。咁變咗我哋今次一嚟又要打真軍啦。咁然後去之前都同我媽又講，喂，我哋嚟緊要上廣州拍嘢。我媽就問啦，就係啊，你哋係咪即係同攝製隊一齊去啊？係啊，阿媽咪如果有攝製隊拍咧，佢就拍緊一個電波少年點樣喺廣州食麵包而過活嗰啲㗎啦，就拍我哋係主角啊！即係其實我哋簡單嚟講，其實我哋就係攝製隊咯。咁我哋當然就唔係落機嗰個，即係揸機嗰個啦。咁我哋有一個夾開好 talented 嘅一個攝影師啦。咁但係今次就因為 budget 嘅關係啊，咁變咗我哋就個攝製隊就要我同 J 化身咯。咁其實我哋都係去負責。我唔知係咪叫導演啦，即係總之我哋都會 contribute on 一啲即係 framing 啊，點樣去構圖啊，然後個 storyboard 啊，要拍啲乜嘢啊，然後又要我就做埋 PA 添啦，即係點樣喺現場嗰度執漏啊，然後 take shot 啊，又同啲 client align 啊，好多呢啲嘢啦。咁變咗其實我哋呢個 White Group 咧。真係無所不能㗎啦，而家真係無所不能啊！講真，係啊，化身呢個金剛不壞之身。真係我哋仲要今日，我哋又有一個新嘅 client 即係 reach out 我哋啦，咁就
問我哋話啊，你哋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你哋公司有啲咩 service 啊？係。我哋講咗半個鐘都未講完啊！真係啊，瞓得成8鳩幾版表點講完啊？真係，即係你話上至 graphics 係咪？係。即係下至拍片啊 ，website 唔使講啊。條卡通都有做啊，animation 都有做啊。咁當然當我流啊，真係。都唔少得我哋即係合作開嘅夥伴啊，咁啊令到我哋好似哇好勁咁。但係其實間公司 technically 得2條友嘅啫。咁我哋有拍唔同嘅好 talent 嘅朋友啦，係啦。咁 anyway 我哋上咗去廣州咧，呢一個 trip 簡直係令我哋大開眼界。真係勁！我哋真係即日來回，我哋已經以為自己搶㗎啦。我覺得喺香港嚟講，我哋都算都幾襟屌㗎。係，哇好襟砌！我哋都幾襟砌係嘛？係啊，我算好襟砌㗎啦。真係啊，其實。係啊。咁話說，我哋喺上廣州。個問題咧，其實最勁係咩咧？係我哋襟砌之餘咧。我哋啲 partner 都好襟砌嘅，即係我哋揾啲人翻嚟一齊做 project 啦，嗰啲人都好襟砌。真係夜晚都會落手做。係啦，即係好負責任啦。我哋就好彩可以遇到一啲咁好嘅 partner。咁 anyway 我哋即係上廣州呢個 project 咧，其實就係幫一個唔開名啦，總之一個大公司去做嘅大企業啦。咁呢個大企業去揾我哋做呢個 project，除咗拍片，其實都會有啲係 graphic 上嘅嘢啦。咁去之前咧，即係拍片之前，其實我哋同佢哋啲同事都係即係溝通係 WhatsApp 啊 WeChat 咁樣，咁然後我哋都覺得奇怪㗎啦，因為佢哋咧，譬如俾 comment 你咧係6點鐘啦下晝，但係佢要我哋係即日即當晚就要俾，咁俾唔到係點咧？係冇得俾唔到啊！佢係咧一路同佢講啊，我哋即係做緊㗎啦，咁佢就會12點啦凌晨就會問你點啊？你哋即係想唔想開個 call 啊？咁樣。即係好似好驚我哋有生命危險咁樣咧，會唔會做到報咗弊咁樣？要唔要開個 call 睇一睇你哋有冇事咁樣？跟住譬如我哋有啲問題啦，做到凌晨咁樣有啲問題問佢哋要 clarify 啦，2點問佢啦，秒回喎。我哋好撚癲啊！屌！我哋應該都好大壓力啦。我成日咧都覺得咧，即係我哋做 design 啦，本身都係食物鏈最底層。咁我哋做撚到死都冇人理噶嘛。即係我哋死 Q 咗係冇人 call 白車噶嘛。最緊要我老婆唔死嘅啫。即係我老婆咧香港埋係冇人會 call 白車噶嘛。冇人會知。係冇人會知啊！因為我哋即係最撚底層嗰啲譬如嗰啲咩護師啊嗰啲，明唔明啊？唔係，我覺得而家我哋 client 係會知咯，因為佢揾你唔到嘛。係啊。咁佢就會知你出咗事咯。係啊。因為我哋都係秒回嗰啲人嚟。係。咁跟住好癲啦，咁我哋就已經覺得哇好 cam，咁佢哋就係啊，即係我哋呢個 project 唔好意思，我哋真係有啲趕咁樣啦。係。咁我哋都OK盡量配合啦。唔好意思，唔代表你唔可以，你唔做啊，你都要做啊，陪佢一齊通啊，你要。係啊。咁我哋就已經對我哋因為印象中咧喺香港，即係呢一個企業佢有即係唔同嘅分支咁。咁香港佢好大啦，咁我哋都 work 過嘅，就冇咁扯嘅。係。咁然後去大陸 department 嗰度咧，唔係其實佢嗰啲冇咁扯咧，即係香港嗰種冇咁扯。我講下經驗啦，就係其實你一個禮拜你可以做一啲 graphics 唔使開夜車嘅。係啦，即係佢啲 project 嘅 scope 係可以唔使開夜車嘅。但係咧，哇！我哋去到做內地呢個 project 咧，係講緊每一日都係開緊夜車。即係講真，我哋錄 podcast 之前嘅1秒啦，我哋都啱啱回完人哋個 text 嘅啫。真係啊，秒回啊！咁我哋一上到去啦，咁啊，哇！好有幸，終於可以見識到佢哋嘅真人啦。同埋咧，其實即係大家唔好以為佢嗰種改動啦，即係夜晚嘅改動啦，係你純粹改1-2隻字喎。唔係咁簡單。點解你諗起1晚加10版㗎？1晚加10版新㗎喎！屌你！唔係，所以我覺得今次呢個 project 咧，佢令到我哋即係好知道我哋個位置咯。男優一晚射10次都死啦，大佬！1晚仲要加10版，大佬你當我咩啊？清水健啊！所以真係好勁，我哋係從來都唔知道原來我哋咁屌得嘅。係啊，真係好屌得。因為咧，仲要係呢一個 project 嘅同時啦，我哋係有第二啲嘢追緊我哋嘅。咁我哋話說上到廣州啊，即係終於都可以見到佢哋真人啊，咁就大家即係傾下偈咁樣啦，即係一路拍嘢一路傾偈。咁佢哋同我哋講咧就話哇，其實原來喺大陸個 culture 咧完全唔同㗎，個 working culture。佢哋係話我做咗嘢咁耐，我冇一日試過係準時收工。係啊，跟住仲要有個新同事啦，即係佢叫新嚟啦，但係都做一段時間嘅。係。佢話我自出身工作以來啊，我沒有試過一晚 full OT 嘅。
跟住我話誒，他們有付有加薪水嗎？有啲加班費嗎？佢話哪有可能？係啊，冇㗎，佢話即係。這是理所當然的啊！真係。我哋即係完全係刷新咗我哋個諗法啦。即係譬如我哋之前大家都聽我哋話香港嗰個餃子咧，黑龍江老闆咧，黑龍江啦，佢夠扛得住啩？原來佢成個大陸都扛得住啊！唔係淨係黑龍江人先吃得苦啊，成個大陸都好吃得苦。咁跟住佢話，即係除咗冇加班費啦，你話咩可唔可以攞嚟當係換啲價咧？都冇㗎。即係佢話就係咁，總之樓上落 order 落嚟，咁你要做就要做咯。你除非你唔撈，你就拜拜咯。你要繼續喺度生存，佢要你嘔幾時嘔啲乜，你就要嘔咯。咁所以變咗佢哋同我哋 work 咧，佢哋係話即係佢哋公司係好着重美感嘅，所以佢哋可能啲design project 咧，佢哋都會中意揾翻我哋香港嘅 designer agency 去做啦。因為始終佢都覺得大陸人佢哋可能個美感仲係未夠好咁樣。咁所以我哋就有機會接觸到。咁佢話其實佢相對咧，佢係覺得香港人係真係冇咁扯得嘅。因為佢哋係我哋都會講緊一個 work-life balance 啦，就算唔係好 balance，但係我哋都會覺得喂，唔係喎大佬，我有咩我聽日先應你啦咁，會覺得係我12點之後我就唔 suppose 應你嘅。咁但係佢哋真係冇呢支歌仔唱。冇㗎，總之做完為止咯。係啊，同埋我哋咁去拍嘢啦，咁其中有一幕都幾深刻嘅，就係我哋有啲 scene 咧係要拍，但係咁啱就圍晒嗰啲板啊水馬工程板。係啦，咁我哋就同佢哋講，喂，唔係喎，呢一個點我哋如果要拍嘅話，就一定要搬開呢啲嘢。咁然後佢話好冇問題，咁我幫你打電話去叫當地啲即係工作人員去搬開佢啦。咁佢話你預可能我哋嗰陣時朝早問啦，佢就話你可能預下晝即係5、6點左右啦，你俾啲時間佢哋嚟。即係清場啦咁點知轉個頭半個鐘我未拍完我哋嗰個 scene 咧，哇已經可以咯 OK 咯。其實講緊咧係我哋，因為佢個 site 都大嘅，咁變到我哋係行完一次個 site 啦，翻轉頭諗住翻個 office 度傾一下個 plan 點樣啦，再出翻去行開嗰個位，拎咗部機去準備去拍啦，已經係清咗場，即係你已經用得成個場啊。佢哋真係好快。跟住我就話：哇，其實你哋啲工作效率真係好高，即係下面啲人係唔知喺邊度走出嚟啦，亦都唔知佢哋點樣搬啦。佢哋講緊嗰啲馬咧，即係嗰啲水馬係好大塊，唔係香港嗰種 scale。高㗎，佢圍晒成個 canal 啊，即係個成個河畔，但係佢係一嘢就清晒。咁所以我哋係真係好 surprise 啦。咁然後咧，譬如我哋同啲客傾偈，咁知道咗佢哋個 working culture，我哋都唔敢 air 啦，因為原來我哋以為我哋食物鏈嘅最低層啊，即係可能啲客要你改，你就要改啊咁。咁其實我哋改嘅同時，佢哋都喺度等緊我哋咯。咁話說即係啱啱就係我哋錄 podcast 之前咧，我哋就係要趕住 update 啲嘢俾個客啦。咁嗰陣時係講緊我同佢講話，我即係今晚 later tonight 會 send 俾你。知佢11:08左右，佢同我講，佢話夜晚11:08。係啦，佢就話而家距離tonight 仲有20幾分鐘。即係咁樣提示我哋去 count down 啦。咁我當然知佢係講笑啦，但係佢後尾到我真係 send 咗俾佢嘅時候，佢話姐多謝你啊，而家 time for bed，即係佢等緊我哋咯，即係我哋唔做完唔交俾佢，佢係唔可以去瞓咯。唔係呢樣嘢我 take away 嘅，即係覺得係我覺得好勁，即係有啲大嘅企業啦，或者啲公司啦，可以有一班 staff 係咁負責任啊。咁講咗其實佢哋唔係為錢啊，好明顯。即係佢哋真係唔知喺邊度生出嚟嘅一啲責任感啦，或者啲使命感啦，佢係要做完個 task 先得咯。即係呢樣嘢其實我覺得香港係，即係我唔敢話所有啦，但係有啲係比較弱嘅，有啲或者有啲我哋香港可能都冇咁服從性高咧。即係譬如佢哋嗰啲係講緊話你只要揾到一個落 order 嘅人啦，係啱嘅嗰個人，咁佢一落嗰個 order 咧，下面嗰啲人就會配合㗎啦。
即係都會 make it happen 咯。但係香港我覺得咧，大家可能都會未必係咁服從，冇話咩邊個好邊個唔係比較，純粹 observation 咧。冇錯。即係香港人咧，我哋係比較係我哋會諗嘅，即係覺得喂你咁樣唔 make sense 喎。咁然後我哋可能就未必會服從啦。咁所以呢個就係都係一個幾大嘅 culture difference 咯。係啊，即係呢個位都俾我反思嘅。其實香港人即係如果真係出去見工啊，或者出去工作啊，一個好現實嘅情況就係，如果我俾一個一樣嘅人工啊，你一定係請一個爛砌嘅。係啊，真係啊。咁我哋嘅競爭力喺邊咧？除非我哋好 unique 咯，即係我哋識嗰啲嘢，或者我哋個技術，即係眼界啊，係啊，或者啲專業性好強。係啦。咁但係老實，如果你作為一個普通嘅打工仔，其實你除咗爛砌之外，你別無他法。真係啊！因為有陣時候，我今次即係簡單去一日啦。其實啲人係真係，譬如佢食飯啦，佢就食飯咪食飯咯，佢唔會諗佢幾時放工。係啊。但係有陣時候，譬如香港有好多位就係你一翻工你已經諗放工。係啊。即係佢哋會預咗可能7、8點咁咪繼續做到9點10點，咁係好正常嘅嘢。係啊。咁但係有陣時候香港人呢，即係我覺得有個性格呢，就係覺得自己有少少高傲嘅，即係或者係自己與別不同啦。咁所以佢會有種感覺就係話，我唔需要同你捱啦，我仲講求緊 work-life balance 嘅。其實我之前都有一個感覺就係話，其實工作係需要 work-life balance。所以其實有啲位呢，我都會盡量去同個客人講就話你俾多啲時間我啦，咁我去慢慢做俾你啦。但係有陣時候有啲企業呢，如果將心比己，其實同你溝通嗰個未必係最頂嗰個。咁如果個頂話聽日要份 deck，其實你真係唔嘔俾佢係做唔到嘅，即係除非你真係每個 project 都想 one off 啦。係啦，即係咁。如果譬如即係如果你個 project 都想 one off，咁你個個都可以屌柒佢啦，係咪先？即係佢逼你做，你會屌柒佢咯。咁但係 somehow 即係我哋 White Ground 都經歷過一個好低潮啦。即係我哋都真係食過屎啦，亦都有一段時間係真係近乎係食谷種啦。你都曾經係好有傲氣噶嘛？即係你都係真係會屌走啲客，只要你唔揾我，你就唔到我，你咪走咯。咁但係最後原來走咗係真係唔會翻轉頭嘅，有啲嘢係啊，真係冇翻轉頭，即係有好多客都冇翻轉頭。咁所以somehow呢樣嘢都會提醒咗我，即係尤其是 Covid 嗰段時間啦。我諗大家同我一樣，真係一個比較難捱嘅階段。咁嗰段時間之後，其實都即係尤其是今次廣州之役呢，都提醒咗我其實。如果我哋下下講求 work-life balance， 或者有啲嘢公平唔公平，用一個社會嘅道德嘅標準或者個人利益嘅標準去睇呢件事咧，佢哋係唔啱嘅。即係佢逼你做啊嘛。你放工就係放工。咁佢放工之後逼你做，你係可以選擇唔做。但係喺我角度啦，或者我純粹代表緊做設計啦，你唔做，其實你就冇下次咯。或者好多人會願意做咯。係啦，咁你個競爭力其實就會差咗。咁所以其實咁樣諗呢，我哋再跳翻出嚟諗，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啲人話社畜就係咁嘅意思啊嘛，係嘛？其實個現實嚟嘅，一個現象。即係不斷咁樣 loop 咯，因為譬如你個個都爛砌，個個都爛做，咁你只會越嚟越爛砌，越嚟越爛做，跟住越嚟越平咁樣啦。冇錯。即係有一個惡性嘅循環。咁但係我諗可能如果真係要講個 balance 嘅，就係只可以揀 job 咯，即係你可能你投資你嘅時間或者係你付出。或者係你嗰個咩啊？你襟屌嘅情況啦，你係揀人嘅。譬如好似我哋呢一個客咁，我哋之前曾經 work 過，你覺得佢本身個人係即係佢 make sense 嘅，佢尊重設計嘅。咁佢除非係真係好急嘅嘢啦，如果唔係，其實佢都唔會點樣煩你。或者佢俾嗰啲 comment 係 solid 嘅，咁亦都唔會話好模棱兩可啊，又要你估啊，又要喺度玩嘢嗰啲。咁如果呢啲我哋叫做有 potential 係啦，有 quality 嘅好客，咁如果你要同佢砌，咪砌咯。但係有啲咧，我哋都遇過啲客係好無理啊，即係可能不斷去擺明係玩嘢噶啦。咁嗰啲我就覺得真係冇必要咯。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揀客都要一段時間浸淫，你之後先有能力去揀客。冇錯，要有個底氣。咁但係純粹即係喺呢個位點解講呢啲嘢咧？其實冇啱同錯㗎，即係純粹你個 text 嚟㗎咋，係你個 site 佢點樣 text 啦。冇錯。咁同埋個問題就係話，我都去反思緊，其實我哋而家香港人嘅競爭力啦，即係設計界，即係我自己設計啦，即係個競爭力去咗邊咧？即係我哋除咗 so call 視野好似啊，闊啲之外，其實我哋
個工作能力啊，或者我哋嗰個工作嗰個效率啊，個態度，其實係咪即係我哋點樣自處呢？講真嗱，香港即係I mean內地嘅人嚟香港，不停嚟香港，呢個係一個定局，一個係事實啦。咁我哋點樣即係如果我哋要揾工嘅話，又或者我哋要生活啦，要維生啦，點樣去自處呢？即係呢個都 bring out 咗好多 questions 俾我哋咯。我哋今次睇完之後。係啊，因為譬如我哋今次做呢一個合作呢個客呢，咁佢都有輕輕 mention 過嘅。佢就話其實呢，喺佢哋呢個大企業入邊呢，即係其實佢呢個大企業係有即係好多大企業都係有 MT program 啦。咁 MT program 即係 management trainee 啦。係啦，咁佢多數都係啲大學生會去應徵嘅。咁佢當然都會有好多篩選啦。咁如果佢真係 take 咗你嘅話，其實佢真係會擺你喺唔同嘅 department 啦，去做 training。咁然後就係你日後係做 management 嘅，咁佢都有講話，其實近呢幾年呢，真係香港嘅 candidate 係少咗好多咯，即係佢哋收嘅，即係應請嘅香港人。佢話唔係因為我哋香港人嘅身份，而係因為譬如香港人可能好多真係比較抗拒返大陸啦。咁但係而家可能個集團嘅重心可能都真係冇辦法，你香港都開始飽和，因為我哋係好發展㗎啦嘛已經。咁變咗你只可以去譬如東南亞或者係大陸啊一啲未完全去開發嘅地方啦，咁嗰度先會有一個多啲空間啦。咁佢哋譬如一轉移咗啲重心去嗰度發展，首先未必香港人係會願意翻去啦。咁第二就係話真係我哋即係大陸人真係太襟砌啦，真係啊！佢哋係完全係即係冇怨言嘅，係啦冇怨言嘅。咁變咗佢哋好多大企業，佢哋可能真係會去話會請而家主要係外國人啦，同埋請翻大陸人咯。咁所以呢一個其實真係我哋要去諗嘅嘢，思考咯，真係思考。如果我哋要繼續喺香港生存，即係生活啦嚇，你去外國就第二個玩法啦。咁但係如果仲係留喺呢一個土地嘅話，其實係有啲嘢我哋係要去 adjust 咯。冇錯啊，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咧，如果你要個環境去適應你咧，係冇可能。即係 even 你一個人，你話哦係啊，咁佢叫我 OT，我咪唔撚 O 咯。你可以保持呢個態度，但係somehow去到某個位，一係你就範，一係你就俾人淘汰，即係呢個好現實嘅事情咯。咁所以我就即係我永遠都保持 open-minded 嘅，同埋我而家我覺得我嘅 flexibility 係高咗嘅，即係我唔會下下都永遠覺得咁樣就係錯，咁樣就係啱咯。somehow我會去了解翻其實大家都為咗做好件事嘅，即係如果個客都同你一齊捱嘢嘅，其實咁咪大家係向住同一個目標，其實呢件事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咁同埋話説咧，譬如呢一個大企呢個 corporate 去 work 緊呢個咧，咁其實咧我以前即係中學嘅時候啦，咁有好多人都會諗譬如我如果繼續讀大學畢業之後我要做啲乜嘢咁啦，咁其實我一路都係好想做記者噶嘛，但係曾經都有一個部分咧，一個時候喺度諗其實定係我不如試下考 MT 啦咁樣，咁我係有諗過不如我都考呢個集團嘅 MT 嘅，咁但係當然我最後係冇 apply 過啦，因為我畢業之後就好順利做咗記者啦，咁但係我嗰陣時咧，即係同我哋呢一個客呢個對頭客咧，咁咪傾偈啦，佢都係喺呢個集團做 MT 出身嘅，咁佢一路升咁樣啦，咁然後升到依家去即係好高粒，即係好大粒㗎啦嘛已經，咁然後咧但係佢都好忙喎，即係講緊佢每日都飛咁滯喎，即係有時又要飛歐洲啊，有時又要去大陸唔同嘅城市啊，跟住佢講緊佢凌晨 send 啲 comment 出嚟啦，都係講緊佢自己要睇完論完之後再 send 啲 comment 落去俾啲同事做，跟住然後又要等又有 feedback 嗰啲成啦，都好忙啦。咁我就同 Jason 講啦，我就話哇，其實我以前都有諗過喺呢間即係去做呢個公司嘅 MT 嘅。如果我嗰陣時真係有入咗嚟做啦，我話可能同我而家嘅生活係完全唔同啦。咁然後你就話係咯，咁唔笑鳩佢咯。我話屌講真啦，你做呢啲咩 MT 你都未必做到咁高位啦。佢話你又唔使擔心嘅，你意志力又唔強，真係係咪先？即係辦事能力唔係話你唔好，即係你都好好。但係其實唔係淨係辦事能力咯，佢要去到佢呢個位。即係佢要去呢個位，我哋發現咧，譬如你喺一啲大嘅 corporate 咧，你要上到呢啲位咧，你除咗要叻之外咧，你待人接物啊，即係你所有嘢。因為我哋呢個客咧，其實真係
令我哋大開眼界。佢咧係一個靚女啦，但係細細粒嘅。咁然後咧，佢應該同你差唔多，但可能大你少少。咁佢同你做嘢嗰個方法咧，係佢係好有親和力，但係佢嗰種親和力係唔會令到你覺得佢好腍嘅。唔係老老實實，其實咧，你蝦唔到佢嘅。講真，我係即係牛鬼蛇神我都唔射㗎啦，即係我出名唔射㗎啦。但係佢咧，因為其實我同佢好 friend 嘅都，咁佢無啦啦有陣時候，我同佢講一啲 work 嘅時候咧，咁佢有一句會空埋嚟啦，佢就話咁你而家做唔做啊？佢話你唔做唔緊要㗎，你可以唔做㗎咁樣。屌，跟住我會攣㗎。係啊。哇！屌，跟住話 OK。I'll work it on now 咁樣。即係佢係嗰種咧以柔制，又唔係以柔制剛，佢係可以收放自如。係。咁呢啲咪就係勁咯。都勁嘅。佢個人佢本身係好 nice 嘅。佢本身你知道佢好 nice。但係無啦啦，當佢去工作嘅時候，佢就會有種兇悍嘅氣場出咗嚟咯。但係你唔會覺得佢唔 make sense 嘅。係。咁所以所有嘢即係你做到咁高位咧，其實真係唔係個個得咯。係啊。咁佢勁到咁樣，我哋真係都梗係希望，喂大佬，如果你有啲咩工作機會，我哋梗係想同啲好嘅 client 合作啦，係咪先？首先唔會爭數。唔係，即係絕對呢個 corporate 我係真係想長期合作嘅，即係我係好中意呢個 corporate。係啦，即係你講出嚟都唔失禮啊，即係好好添啦，直情。咁然後我哋就即係係咯，同佢傾偈就發現咗話，其實即係喺呢個職場上面都唔容易啊。係有好多學問真係。因為我同 J 就喺度講啦，我哋就互相喺度講，喂，如果你入咗呢間公司，呢間公司我相信係好多人嘅夢想嚟嘅，即係個個都想入呢間集團嘅。總之佢 offer 俾你，你唔會唔想做啦。咁我哋就喺度諗話，如果我哋都有機會喺度翻工嘅話，我哋願唔願意翻成世咧？跟住我哋兩個諗咗一諗，其實都覺得其實我哋兩個都唔係咁適合打工啦。係啊，真係唔適合打工。因為咧，我真係除咗同 J 框做嘢可以做咗咁多年咧，其實我冇一份工係做多超過1年半咯。屌，唔係你而家好撚勁喎！你而家係 White Group 嘅 CEO。我真係我覺得。唔係，即係因為我哋而家其實啲 project 咧係好複雜嘅，我只可以講佢嘅結構係複雜嘅。係啊。咁佢有好多林林審審嘅嘢啦。咁例如可能一個 project 有成幾廿個，即係50個 items 咁樣啦。咁有啲就可能少啲 items，但係要跟嘅嘢係多不勝數。係啊。which 可能我哋要畫個 map，而個 map 入邊嗰粒點畫錯咗咧，都係要我哋去跟嘅。冇錯。即係好多嘅嘢啦 which 我哋都數唔晒。但係 Cindy 係而家覺得係好興奮。好興奮啊！即係佢嘅人反而接到咁多 project 去 manage 咧，我唔知點解佢好似上咗身咁喎呢排。唔係因為咧，我即係話說我一路都係做 project management 呢件事噶嘛，咁以前喺 White Group 咧，我哋嘅發展咧寥寥可數咯，啲 project 真係，即係得個一兩個。屌你冇人揾啊嘛！你得一兩個豆人，你個 manage 咗，我叫你做就算㗎啦。咁咪屌你打工啦，都冇錢收。唔係，跟住就會覺得捱饅頭啊！唔係就會覺得好冇癮，唔係錢嘅問題，而係你冇成功感啊！即係得個一兩個 project，你 manage 啲乜嘢啊？咁當然都有得 manage，但係而家哇真係好多個咧，我就覺得哇正啊爽啊，係啊，即係覺得哇我終於發展到我用處。唔係，跟住發現到咧有一個 project 啦，咁即係其實我花好多時間喺個 project 嗰度。跟住無啦啦個客啦，咁我就因為我突然之間甩咗一個會，咁我就同佢講，因為我你知我啲記性就唔係特別好嘅，同埋有陣時候咧我睇 message 咧，我就唔係細攆到好似你咁樣，逐隻字攆到好清楚先睇嘅，咁我就 miss 咗一個 message。咁個 message 咧就係講 meeting 嘅時間，咁我就哇突然之間今日又甩咗個會。咁跟住我同個客講咧，佢話：喂，聽日同你唔知幾多點開會喎。我話嚇，我今日教書喎咁樣，咁啊即刻同佢即係調啦。咁啊真係爭啲俾人屌屎忽啦咁樣係咪？咁但係我自己就當然耍冧啦。咁個客係直接同我講嘅話 I need Cindy 咁樣咯。係啊，真係。唔係，跟住咧，因為我覺得咧，其實係正常嘅。其實因為我哋兩個個分工咧，喺呢個 White Group 係好分明㗎。即係我就會幫你 manage 呢啲，即係譬如 timeline 啊呢啲嘢啦。咁但係當然因為我而家返緊茶社啊嘛，咁變咗我可以做嘅其實係即係我啲時間係少咗嘅。咁而呢一個客我就以為佢中意同你傾偈，即係好似你哋會中意 direct contact，咁我費事 involve 啦。咁我諗住全權交俾你啦。我有時都會問你，喂，點啊，使唔使我幫手？你話唔使我搞得掂㗎。咁我咪信你咯。喂，屌大佬，即係啲刀都有生鏽嘅一日啦。咁撚多閪冧嘅 items 點搞得晒啊？大佬真係複雜嘅，咁所以我哋就會覺得我哋呢排即係話好忙，其實係真係
500年一遇咯。真係啊，即係同嗰個即係颱風一樣啦。係啊，同埋即係我哋係連早課咧，我哋咁喜愛嘅早課啦。係啊，我哋 miss 咗成個幾兩個禮拜。係啊，咁同埋即係講翻我哋譬如廣州咧，除咗係個 working culture 啊嗰啲嘢令到我哋覺得哇好大開眼界啦。另外咧，佢哋嗰啲物價咧，其實真係好抵咯。暫時都仲係唔錯嘅，即係 I mean 都係抵嘅。係啦，咁話說我哋就去咗食一間餐廳，咁我哋個客就請我哋食啦。咁喂，你隨便叫咁啊俾個 menu 我哋睇。咁然後咧就有一個飯咁樣，一個炒飯。咁佢價格就係人民幣38蚊啦。咁然後咧 J 坤就話呢個我要2個咁樣。唔係我想同佢點2個。係。咁我就話其實我哋1個夠唔夠食？因為其實咧我以為嗰38蚊咧係一碗飯嚟。係啊，因為香港係人頭嘅，我以為人頭。係啊，咁但係哇，佢嚟到嗰陣時候咧，大過你個頭啊！好大，係4個人都食唔晒啊！係啊，真係啊！仲要好好食喎，38蚊喎，好癲！跟住我就同 Cindy 講啦，我話屌，如果我喺廣州住，我窮起上嚟，屌一個炒飯都分兩日啊，可以38蚊食2日啊！真係啊，因為阿 J 坤就話喂，如果我哋2個講真，我哋簡單落嚟食啦，即係你可能叫個呢個炒飯38蚊，佢真係老臉咁大碟噶嘛啲嘢，跟住佢有碟類似乾鍋菜花咁嘅東西，又係30幾蚊嘅。喂，加埋70蚊咁啦。係啊，埋單走人啊！2個人食2日喎。係啊，真係啊。咁即係你一日唔知20蚊左右嘅啫喎。唔係，如果呢個價錢，你根本唔會諗你自己煮飯啦。係啊，真係唔會啊。你就咁落街就係即係供落去食個乾鍋菜花加個炒飯，你都開心啦。咁所以咪就係話，其實我哋2個係即係呢個禮拜係接觸咗好多我哋前所未接觸嘅東西啦，令到我哋係覺得哇，其實呢個世界係都好多唔同嘅面貌咯。係。咁所以我哋都好 excited 嘅，因為我哋嚟緊有可能好多嘢要做啦。咁變咗我哋就會覺得其實我哋而家都調節緊點樣將我哋個心態咧。其實而家我覺得我哋有個進步嘅，就係以前我哋一除一忙我哋就會屌啦，即係就會覺得好辛苦。但我哋又發現咗，其實呢個係一個 loop 啦，因為你冇 job 你又會屌，太忙你又會屌。咁究竟有 job 好定冇 job 好咧？咁其實問題喺我哋自己度，係啦。所以我哋而家咧一除咧，同埋感覺係你覺得自己好有用啊嘛。係啊！我哋而家係一除我哋就想笑咯。即係好被需要嘅感覺。係啊。咁我哋仲要嗰日我哋上完廣州即日來回嘛，搭最早嗰班高鐵上去，跟住我哋就搭翻8點幾嗰班高鐵翻嚟啦。散晒㗎，真係喺個車度瞓着咗。我哋翻到嚟香港翻到嚟屋企11點啦，我哋仲係收到另外一單客嘅 project 啦，台灣嘅今次就佢就話Cindy 還沒有收到你們的提案咯咁樣。咁跟住我就話哇大佬，我話即係我其實已經係同佢 down 聲，我話我哋上咗上咗廣州，網絡唔係好穩定，有啲嘢翻轉緊，我話翻嚟香港即刻 send 俾你，咁佢咁樣 send 我即刻熬青啦，咁我哋即刻快脆12點幾1點啊做到，跟住就 send 俾佢咯。唔止啦，嗰晚2點幾嘅。所以我哋即係呢排係喪通頂，我哋通頂到嘅情況係你話你咩要食陸地。係啊！哇屌！我真係個肝爛咗啦，即係要補肝腎啊嘛，所以我每日咧佢咪叫我食即係1日3次8粒嘅。係啊。咁我而家就早晚食啦，因為如果真係早午晚食咧，依賴咗佢咧，身體就會唔識製造嗰啲營養㗎啦。係咩？你邊度聽翻嚟㗎？應該係咁嘅。OK。跟住維他命都拍多咗好多粒啊！而家咧我哋屋企啦。唔係冇嘢食啊，係要搶維他命啊！真係啊！即係講緊可能每日要食2粒啦，每日。咁我哋每日只可以食1粒咯。唔係啊，而家係咧每人食2粒嘅，每日要跟住然後我哋食剩啦，剩翻3粒啦。跟住 J 講話哇屌，你食1粒算啦今日。我話呢2粒俾我真係頂唔順啦。真係啊！跟住仲要係你嚟緊要去英國嘛？咁你星期4朝早飛，咁阿 J 坤就會離開我哋10日左右啦。咁我諗我哋嗰個即係可能都真係要3年嚟未停過未間斷，我哋都要即係休息一集啦。唔知可唔可以即係搖佢咯？即係你喺呢邊，跟住我喺嗰邊 live 咯，即係可能喺即係你借你 iPhone 嗰個，你借你 iPhone 嗰個電話俾我咯。我唔使，你就咁。唔係電話 ，sorry，嗰個耳筒啊。哦，我都得。係啊，咁我哋再從長計議。其實我就真係唔想甩嘅。
即係邊我對於聽眾或者聽眾對我哋都有啲期望。係啊，我唔想令到大家失望。我哋都對大家有啲承諾嘅。同埋老老實實啦，即係呢一刻嘅我哋嘅精神咧，真係個狀態唔算特別好咯。係啊，因為真係即係2個禮拜，連續2個禮拜啦，都係瞓2-3個鐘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係攰嘅。但係深刻我哋覺得呢個就係我哋想做好每一件事嗰個責任感咯。即係啊，我哋做到個客都讚我哋話，哇！你哋真係做得好 detail 咁樣。喂，大佬，個問題就係我哋希望每一樣嘢都做得好啦。好似而家嚟緊，即係我又要去教書啦。咁今日見到第一班同學仔啦，其實我個人係雖然即係好似學翻我哋嘅法學師傅咁講啦，其實係好多嘢做啦。但係我係呢一刻，即係雖然我個 energy 嘅 level 唔係特別高，但係我精神上唔係太攰。我都有呢種感覺，即係我哋 physical 攰，但係我哋個心唔攰咯。即係我哋都係會好期待，好想做好啲嘢。咁係會好 excited on 啲嘢咁樣。同埋有陣時候，譬如我發覺咧，好似琴日咁樣，我哋咪搭高鐵嘅。跟住我哋都叫瞓咗半個鐘左右啦嚇。咁啊上車即係到安頓落嚟，咁你要移好張凳，咁差唔多半個鐘啦。咁啊瞓半個鐘之後咧，好似個 energy 又即係叫做 recharge 咗少少，即係我唔會太想瞓覺。冇錯。係啊，咁所以有陣時候大家就會即係可以思考下，其實係咪真係攰咯？即係攰嗰樣嘢其實都可以係一個假象嚟。同埋其實咧講真，你諗一諗，你中唔中意煲劇？譬如有啲可能好似我咁中意睇劇咁樣啦。如果你好攰嘅時候，但係你有套劇啱啱新出最新嗰集啦，其實你攰極咧，你都會想去睇㗎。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做緊你中意做嘅嘢嘅話，其實你再攰你都會想去做咯。冇錯。咁但係當然 physical 嗰個 condition 都係要留意啊，係啦，即係真係唔可以太長。咁我哋都係諗住呢次係真係特別情況啦，即係真係咁啱佢嘅 project 真係好趕。咁所以我哋真係忙完呢陣之後，我哋之後就會真係好好休息咯。係啊，同埋個問題咧就係我哋仲有間鋪喎。係啊，咁間鋪就即係密鑼緊鼓啦。冇錯。我哋直情咧呢一排其實即係嚟緊要計租㗎咯。係啊。所以大家真係即係我哋兩個要醒醒定定啦，快啲安排下個鋪頭，因為我哋真係放咗鋪頭咧，暫時係一個 last priority。冇錯。因為太多 project，太多嘢做。咁我哋總之就係我希望呢一集咧有少少啟發啦，就係即係俾大家就係覺得。即係我哋做人嘅態度啦，對事情嘅態度啦，做工作唔好淨係覺得為嗰間公司做，即係你要為你唔好諗為邊個做，你只係做好當下嗰一刻需要你做嘅嘢咯。係啦，咁當你有呢個思考或者當你有呢個態度嘅時候呢，其實你唔會再去諗其實你往後會得到啲乜。冇錯。即係你往後你一諗你會譬如你話如果我老細係睇唔到我啲 effort， 咁點呢？佢即係我會唔會唔開心呢？咁當你一咁諗呢，你就 set 咗個 expectation 呢。其實你做嘅嘢呢，就要好有 purpose 嘅。或者係你會直情係將你嘅價值、你嘅付出呢，完全係 base on咗佢對你嘅評價咯。肯定啦，係啊。咁你其實就俾佢牽住走㗎啦。係。咁所以我覺得有陣時候工作就係即係當然啦，唔係個個都咁好運咁樣揾到自己最理想嘅工作。冇錯。但係當你就算有一份你唔係最理想嘅工作嘅時候呢，反而你要更加去喺嗰一刻就係做好嗰一刻嘅工作咯。冇錯，即係你唔好諗你前景係乜，前景要 plan，唔係話叫你唔 plan。你一路 plan 嘅時候，你每一刻就係做緊你自己要做嘅嘢，做好每一刻佢，咁事情就會好順理成章咁發生。你唔需要擔心太多嘢。冇錯啊。係啊，咁同埋呢，即係我好老實講啊，即係嗰種壓力呢，呢排我哋會叫做泰山壓頂啦。係。即係當泰山壓頂嘅壓力嚟嘅時候呢，我哋最緊要就係個人要定啊，係啊，即係唔好俾個壓力同埋俾嗰啲所有身邊嘅聲音呢去牽住走，或者有陣時候自己即係我哋 energy level 都差咁嘅，有陣時候唔好俾自己嗰個精神嗰個狀態啦，或者嗰個高低起伏啦，帶咗我哋嘅精神走咯。係啊，即係要好確定我哋呢一刻係真係做好緊嗰一刻要處理嘅嘢咯。其實做人就咁簡單啫嘛。係啊，咁當然啦，又係嗰句啦，即係我講就叻，我哋做有陣時候都會甩碌嘅。咁所以係啦，大家最緊要就係即係保持身體健康啦，精神面貌嘅健康都好緊要嘅。冇錯。係啦。咁我哋而家可能都有啲語無倫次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你啫喎。你啊，我冇語無倫次啊！你講咗好多，可能 trim 曬佢。屌，我袋錢落佢哋袋咋？你係 trim 曬佢嗱，即係一集 podcast 唔好聽咧，你係鬧 Cindy 啦，唔好鬧我，係唔知啦，拜拜。Not a romantic story. Cindy,
Jason。